早晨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裝修業主好多時都會忽視嘅清拆前有6個關鍵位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第一，我哋需要做一個保留清單，即係我哋知道要拆啲咩，同埋邊啲嘢係需要保留嘅。例如我哋呢個單位一個窗台石係需要保留，咁我哋就事先要同師傅講，呢度可能鋪一啲保護物料，防止師傅譬如擺啲架撐上去整花個窗台面。又例如個冷氣機，如果我哋係想保留，咁我哋提早都要通知師傅，我哋開工前就要攞個膠紙或者帆布去包佢。即係如果呢啲嘢我哋唔提，師傅可能佢未必會咁細心去同你包翻佢。開工嘅過程中，其實裝修就好多沙塵嘅。咁如果我哋冇攞個物料去包佢咧，沙石就入晒去，到時可能呢部機都用唔到噶啦。咁業主又俾多幾千蚊去換機噶啦。第二就係拆煤氣用具，咁我哋所有嘅煤氣嘢就需要交翻俾煤氣公司去拆嘅。咁我哋一般住宅嚟講就一個煤氣嘅煮食爐同埋煤氣嘅熱水爐。咁我哋需要喺清拆之前咧就通知煤氣公司上嚟。第一，我哋叫刪咗個煤氣嘅大掣；第二就係將呢個煮食爐同埋熱水爐就拆咗佢。咁都好多客問我，如果佢嗰部煤氣熱水爐想保留，咁使唔使揾煤氣公司拆落嚟啊？咁我哋個建議都係需要拆落嚟。咁我哋將個爐拆咗落嚟之後，打拆就會將啲舊瓦就全部拆晒。咁嚟緊我哋做咗個水喉，做咗個防水，黐咗靚嘅瓷磚上去之後咧，有翻個完成面，先至再掛翻一部機落去。咁樣個做咧，我哋呢部機嘅四邊，我哋叫四邊個收喉就會靚靚仔仔嘅啦。第三就係要3水掣，咁我哋水掣主要就係淡水嘅內水總掣同埋鹹水嘅總掣。內水總掣咧，通常就會喺個天花頂或者係星盤嘅下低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就喺呢個位啦。咁我哋開工前就閂一閂水。咁鹹水嘅用途主要係攞嚟做翻個坐廁沖水嘅。有啲單位就會喺廁所窗嘅出邊有翻個鹹水總掣。咁如果係冇咧，咁清拆嗰陣時就要留意啦，小心啲，我哋就冇打爛原本坐廁下邊呢個鹹水喉啦。第四就係排水喉位咧，記得係要揾條大毛巾封一封佢。例如我哋呢個位，我哋清拆，因為我哋清拆過程中咧就一路打啲瓷磚，有好多沙石，咁我哋就唔會想啲沙石入晒去呢啲排水嘅喉位嘅。咁我哋要攞條大毛巾去濕住佢，防止啲沙石跌咗落去。如果唔係沙石俾佢跌咗落去，就喉管就好容易淤塞咁樣嘅。第五咧就係我哋開工前公眾走廊位置，即係呢啲地面咧，我哋要做翻個保護，同埋呢嘅內籠要做翻保護。如果我哋唔做保護，其實管理處佢係有權唔俾你開工嘅。咁我哋都避免我哋運輸一啲物料嘅途中咧撞花呢啲瓷磚咁樣。第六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就係我哋主力牆或者係叫結構牆就唔可以隨意去拆除嘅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分辨佢究竟嗰幅牆係咪主力牆呢？主要就2個方法。第一個就係我哋去睇翻發展商原則個圖紙，因為喺個圖紙上邊咧，如果佢係主力牆，佢嗰條線一定係粗啲厚啲嘅。咁我哋主力牆佢最少個厚度會去到150mm，即係6寸，6寸去到14寸。係一個主力牆嘅厚度。咁如果我哋係一個普通嘅磚牆咧，佢個厚度約摸係4寸左右嘅啫，即係我哋呢一幅就係4寸。仲有一個方法去分辨，就係我哋如果喺現場，我哋可以試下去敲佢磚牆，佢就敲落去嗰個回音就好大嘅，即係我哋好明顯聽到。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啲主力牆，咁其實呢啲敲落去基本上係完全冇聲嘅，我哋都可以睇得到，原來呢幅係主力牆。